Hello，大家好，又係我拉一爸。咁天氣開始回暖啦，咁呢個禮拜全個禮拜咧都好陽光。咁喺英國呢度咧，一好陽光咧，你就要把握時間去整理下你嘅花園啦。咁今日咧，所以我放假咧就要整一整理個花園啦。咁但係咧，今日要整理咧並唔係屋後邊嘅花園，我係想整理一下究竟我呢個車房後邊嗰個森林要有幾多嘢整呢？自己整唔整到呢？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帶大家去睇一睇，究竟試下斬下啲草啊、啲樹啊，究竟睇下自己有冇把握可以自己整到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咧都未正式行過去後邊，因為之前呢度一開咧，啲草實在太密啦。之前咧我都試過除個門口呢度少少噶啦。咁而家叫做呢度咧，你可以踏腳落到去啦。咁但係咧，你亦都係行唔到入去嘅。咁所以咧，見今日有啲時間咧，我就想睇睇究竟，即係希望可以清理咗前邊呢堆，俾我行到入去睇一睇，究竟自己有冇把握或者有冇能力可以清理得晒呢度後邊嘅樹啊嘅雜草先。其實咧，我之前咧亦都揾過啲園藝公司嚟報一報價，就係喂，究竟如果我呢度要幫我清晒佢，究竟大概要幾多錢？咁佢初步啊，好初步，因為佢淨係嚟睇，因為佢話佢都行唔到入去啊。咁佢話佢初步睇一睇咧，就大概都要900磅。咁啊，要實質再一路清嗰陣時，睇下究竟入邊再入嗰度啲樹有幾粗啊，有幾大啊，先可以有個確實嘅價錢。咁我就冇 confirm 會整住啦，因為我想睇下自己可唔可以喐到手先。即係如果自己喐到嘅，咪放假慢慢整，慢慢整。咁你起碼慳翻筆錢啦。咁二來我又唔覺得係自己整唔到嘅嘢嚟嘅。咁所以咧，而家就準備開工。雖然話可以自己開工咧，但係都要小心啲，因為你睇到佢有啲植物咧，啲刺咧都幾尖下嘅。咁所以咧，啲衫褲鞋襪啊嗰啲咧就做好保護先出嚟咧，就安全啲。咁因為我而家就咁睇咧，其實附近前邊呢堆咧，多數都係雜草嚟嘅，應該可以掹得到嘅。咁跟住呢度就有一棵樹啦，呢棵樹啦。咁睇下可唔可以除咗佢啦？呢個就。咁但係咧，大家唔好以為啊呢度啲樹全部斬晒佢咁就 OK 啦。因為其實你斬之前咧，你都要睇下究竟有啲樹係斬唔斬得嘅。佢未必棵樹都係可以斬嘅。咁當初嚟報價嘅時候，都叫園藝公司嚟望過，佢都話呢啲樹冇問題，你都可以斬到嘅咁樣，所以佢先報個價俾我啫。但係有啲樹咧，如果係應該係啲可能稀有品種或者係一啲受保護嗰啲咧，就算喺你花園入邊咧，你都係唔可以斬。咁所以咧，呢個如果大家斬嗰陣時咧，記得問清楚先好喐手啦。咁小心為上啦。我自己咧都着翻自己翻工嗰件衫，因為呢件就應該就冇咁易俾嗰啲刺咧拮得穿啊。所以而家就準備出去開工啦。咁同埋我都有戴手套嘅，放心。咁我今日嘅工具有咩呢？我今日嘅工具咧就係有一把手鋸啦，同埋呢個之前係攞嚟剪草，但係佢都有個配件咧可以俾你攞嚟剪樹嘅。咁所以就用住呢啲睇下搞唔搞掂先啦，搞唔掂先再諗辦法啦。咁其實咧我都未攞過呢一個嚟剪樹嘅，咁而家就試下佢嘅威力先。都 OK 喎，啲力都 OK， 但係呢啲始終唔係樹啊，呢啲都係草啫，其實都好易戒嘅。不過就佢真係好多刺，所以要小心工作先。而家大概做咗半個鐘左右啦。其實鋸咧就真係唔難嘅。你睇到呢度有一棵已經俾我鋸咗啦。頭先都成2-3米高喎呢棵，因為佢好幼，所以好容易鋸。但係最難嗰 part 喺邊度咧？最難嗰 part 就係地下呢啲咧，其實有好多咧已經枯咗，我已經係斬斷晒。但係因為佢全部都有刺嘅，我冇辦法揦落去扯佢出嚟，我要逐條慢慢先可以將佢拎出嚟擺落個回收桶度。咁所以呢一度咧，其實係最花時間。咁所以就如果我諗我清埋呢度呢一堆度啦，咁我應該可以行到入去
睇一睇入邊個環境嘅。咁同埋咧最麻煩嘅咧就係要將佢落呢個回收桶度，因為全部都有刺咧，我係唔可以就咁撳嘅。雖然咧我頭先已經帶咗嗰啲膠嗰啲，但係佢啲刺太密啦，有啲細到咧係拮咗隻手套度，你而家唔痛，但係佢就甩咗，一路喺隻手套入邊刮下刮下，咁所以咧呢一啲先係最嘥時間同埋最麻煩。咁另外而家咧我都差唔多開闢咗呢一條路係可以行入去，因為係唯獨是開頭呢一段咧有好多有刺嘅植物，我暫時睇入邊咧就應該冇乜嘅。咁要再整多少少清理多少少呢度啦，咁就應該可以慢慢行入去睇下啦。哇！辛苦咗大概1個鐘到啦，咁卒之見翻有條路可以行入去啦。咁耐以嚟咧，其實我都係未行過入去嘅。咁今次咧就同埋大家一齊行入去睇下，究竟裏邊難唔難清理啦。咁其實我而家乍眼睇咧，應該最大咧就係呢一棵樹。即係如果你要自己鋸，唔係鋸唔到嘅，你要分時間咯，即係將佢啲枝咁樣慢慢斬下、收下，跟住再一節節咁樣斬開佢咧，都係會鋸到嘅。不過就真係要時間同埋功夫咯。咁你睇到呢一邊咧嘅 fencing 咧，其實已經係爛晒，因為隔離屋咧都係冇打理後邊呢度。哎呀！睇下嗱咁跟住咁啱咧，呢個 fencing 呢度咧有一棵樹，咁應該都係即係叫做屬於我呢邊嘅。哇！呢棵都高啊！呢棵要鋸都真係要啲時間啊，都係。因為當初咧地產咧其實都冇將呢一個面積咧計出嚟係有幾多，咁所以其實我一路以嚟都唔知呢度後邊其實係有幾大。淨係知道，總之到後邊個 fencing 啦，到後邊個 fencing 就係即係屬於你個 property 噶啦。咁我如果而家咁樣望咧，闊咧應該都有4米闊嘅，打橫嘅話，咁個深咧就真係好難度啦。因為我而家都未知去到邊度，我見到後邊就好似有個帳幕添，都行咗一段路啦。咁其實去到呢度咧，我見到隔離屋嘅 fencing 咧，亦都係爛咗啦。咁望翻呢邊咧，其實人哋嗰邊咧個花園整得好靚，咁嗰邊即係到咗呢一度咧，都應該仲係屬於自己範圍。咁但係我而家望落去咧，都舉步維艱，因為呢度咧又開始有翻嗰啲吉嘅植物，所以要諗下辦法點樣行過去先。嗱，咁跟住而家咧呢一棵樹啊，尷尬啦！呢一棵樹咧，佢就啱啱生正喺個 fencing 嘅中間。咁究竟係屬於隔離屋啊，定係我啊？咁我斬，我係咪都要問一問佢啊？睇下係屬於喂你定我㗎？相信但我相信咧，佢都係唔清楚㗎。咁我睇到咧嚟到呢度咧，隔離已經佢個 fencing 淨係做到嚟呢度啫，後邊都已經係冇整嘅，因為佢最後一條柱已經喺呢度啦。咁但係咧，我望入去咧，都仲離後邊屋個圍欄咧，都仲有，我諗呢度都有成10幾米。咁但係原來我後邊呢度咧係有個帳幕喺度嘅，都呢度都幾大工程嘅。其實如果上次嗰個人佢 call 我900磅，係真係幫我清得晒所有呢啲樹啊、啲草啊嗰啲咧，其實我覺得係值得俾嘅。因為我而家就咁呢度望入去咧，都唔少樹喺度，都1、2、3、4，跟住呢度有棵都大地嘅5，咁咪跟住中間呢度呢棵又6啦，都起碼佢要整咧，我諗都10幾棵樹嘅，其實真係唔係小功夫咯。咁你可能話喂，咁究竟自己做唔做得到啊？其實我覺得係做得到嘅，即係冇嘢係做唔到嘅。你有冇時間嘅啫？其實，因為如果我睇呢個後邊呢一度，我係要自己鋸，跟住再掉落回收桶。就算唔掉落回收桶啊，我自己車去 recycle centre 咧，我諗呢度都一個暑假都問水啊！其實，因為你唔係即係個 weekend 都可以做噶嘛，咁你又唔會日日收工都翻嚟鋸噶嘛。
咁所以係要啲時間係做到嘅。咁但係我諗都可能真係要1-2個暑假先可以真係將佢完全清晒。可能呢個暑假清咗上半 part，咁跟住冬天就唔整啦。咁到下個暑假開始整呢，前邊嗰啲又可能會慢慢飆翻少少出嚟。咁變咗呢，你好似沒完沒了咁樣。所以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考慮因素。不過就算你鏟晒都好，你都要自己起翻個 fencing。咁你 fencing 你起邊隻呢？你起呢啲木呢啲，佢隔離如果啲樹佢唔打你，一路生過嚟，其實遲早都會壓翻過嚟，都會整爛你嘅 fencing。咁我見到再隔離屋嗰度呢，佢係冇整 fencing，因為佢相信呢家人都唔會喐噶啦。咁所以佢隔離嗰度就冇整個 fencing 啦。咁但係咧，雖然咧隔離屋嗰度咧有個好靚嘅花園啊，自己嘅佢又係。咁但係咧，我係絕少見佢出嚟後邊呢度坐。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後院咧要整咧，你俾人整嘅就工程大唔大？我諗佢哋好快，因為我之前門口鋸咗4棵樹咧，佢1個鐘唔使已經幫我搞掂晒。咁但係就唔係鋸到真係齊輯輯啦，即係都會剩翻個樹根位喺度。即係佢呢度咧係會鋸到，我諗係鋸到呢度到啦。咁如果你要起樹根咧，你又要自己去揾人起咧，其實都麻煩。即係如果呢個後邊我想起晒之後，俾阿菲菲喺度踢波咧，唔係唔得嘅。但係相信咧個價錢咧都幾可觀啊！即係我首先當我移走晒啲樹，用咗1000磅啦。咁我諗呢度由呢度開始拉翻個 fencing 去後邊呢，嗰度都成12-13塊，分鐘12-13塊。咁可能又要你1000磅，因為你要打翻啲樁落去啊嘛。咁跟住好啦，你起完之後嗰啲樹根你要起埋佢嘅話呢，又要揾人嚟起喎。咁嗰度又唔知幾多錢。咁跟住轉頭又要整翻平笪地啊，咁樣哇！所以呢一個後花園呢，暫時都係一個夢想啦，可以慢慢嚟嘅，因為又唔係話一時三刻一定要即刻整到出嚟嘅。咁希望菠蘿包大啲嗰陣時就可以有機會喺呢度踢下波啦。好啦，咁今日都算成功啦，即係可以清咁啲啊。咁我如果而家有時間，我都會慢慢清，即係逐少清住啲先。因為夏天佢一有雨水啊、陽光啊，佢生得更加快咧。你到時呢度又係一個原始森林咁，你仲麻煩。咁橫掂而家自己有時間嘅，咪慢慢一路清下，清到幾多咪得幾多咯。清唔到嗰啲，最尾係決定俾人做嘅，都咁起碼人哋做少啲嘢，咁價錢嗰度又可以平翻啲。咁今日就開住咁多先，咁而家咧都要出去處理埋頭先剪咗落嚟嗰啲草啦，只要將佢慢慢剪下，剪短啲啊，壓下咧係壓得晒一個桶嘅。咁你睇下頭先剪咁多咧，呢個桶已經滿啦。咁所以即係如果你諗到後邊真係要全部自己整，佢係有幾多個桶我要掉咧？因為之前喺前門我斬樹嗰陣時咧，佢哋係有部嗰啲碎木機，一大嚿斬咗落嚟，跟住就掉入去就噴到碎晒。咁所以呢度就暫時今日係咁多先啦。咁早輪出去伯明翰飲茶嗰陣時咧，都撞到啲觀眾，佢話：喂，你棵櫻花點啊？究竟即係搬咗過嚟之後生長成點啊？咁啊，我諗係喎，原來自己都好耐冇即係俾大家知道究竟棵櫻花係點。咁而家咧就俾大家睇睇棵櫻花先。咁因為最初搬入嚟嗰陣時咧，呢度咧其實我哋都未知棵櫻花種喺邊，咁所以就一路都冇種到落地嘅。我哋棵櫻花咧而家係種咗喺個浴缸度。呢個浴缸咧就係之前拆出嚟嘅。咁當初拆咗出嚟，咁裝修師傅話：我唔要噶啦，幫你攞去掉啦咁樣。咁我諗，你唔好掉住，我攞嚟種棵櫻花先。咁所以咧，棵櫻花咧就一路都種咗喺個浴缸度。咁其實而家咧呢棵櫻花咧已經有成都3米高噶啦。我買翻嚟嗰陣時好似係1米多啲嘅啫。咁所以咧而家都茁壯成長嘅。咁早輪咧佢都有開過少少櫻花嘅，咁但係可能因為始終種喺個
浴缸度啦，佢可能啲泥啊、啲肥唔係好夠，咁所以咧櫻花嘅數量咧就開得比較少。咁開咗幾棵之後咧，就已經開始爆葉啦。咁同埋咧，我哋都發覺咧呢一笪草地咧都唔係咁適合種樹喺度，因為一來啊肥肥會喺度踢波啦，咁二來咧呢度啲泥咧好硬，我試過掘咧係掘得好辛苦，咁所以暫時嚟講呢棵櫻花樹咧都種住喺個浴缸上邊先，希望佢繼續可以保持啦。咁將來我都想將佢落地嘅，咁但係點樣落地啊？落喺邊呢？其實而家都未諗得掂嘅，因為其實最終咧我始終都係想整人造草嘅。咁因為一來咧我就唔想剪草啊。因為剪草喺夏天真係太麻煩，咁二來阿肥肥都覺得人造草喺出邊踢起波上嚟咧冇咁多沙沙石石咧，佢踢落去就安全少少。咁但係呢個範圍如果整人造草咧個價錢都唔平嘅，我諗應該我未報過價，即係如果我由呢一忽開始，我會整埋呢一邊嘅話咧，我諗成個花園都要6000幾磅，咁所以都一啲都唔平。咁到時棵櫻花樹會種喺邊咧？可能到時就呢一度會係即係間個位砌個嗰啲磚嗰啲盤出嚟，咁啊呢個位成個位就攞嚟種呢棵櫻花樹。咁唔知幾時完成啦。咁因為暫時阿肥肥喺度踢波都踢得好開心。咁夏天等佢 enjoy 埋個花園先，因為佢冬天基本上成個冬天都冇出過嚟呢度踢波，咁所以而家就等佢喺度踢下波玩下先啦，咁有咩整都可能出年先會再喐啦。咁早輪好天嘅時候咧，棵櫻花又冇咁多葉，有櫻花喺度。咁朝頭早坐出嚟喺度食個早餐咧，唔算好凍，都舒服嘅。咁所以就希望可以養翻肥啲先啦。我而家已經有加翻啲肥落去啊。咁我覺得，但係始終咧，你棵樹都係要落地咧先會種得好。咁所以就睇下幾時可以將佢落地咁啊。等佢開滿櫻花，咁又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啦，咁呢集就到呢度啦。鋸完樹咧好攰啊，要休息下。下集再見啦，拜拜。